中國嘅湖泊眾多，鹹水湖同淡水湖加起嚟有超過24,800個，但大家又知唔知道邊一個湖最大，邊一個湖最細？中國第一大湖泊就係青藏高原東北部嘅青海湖，呢一個名源自藏語青色嘅海。湖泊所在嘅青海省，正正係因為青海湖而得名。青海湖係一個只有河水流入，冇湖水流出嘅內流湖，亦係鹹水湖，面積大約係4500幾平方公里，相當於4個香港咁大。環繞青海湖一圈就要行360幾公里，相當於香港來回廣州嘅距離。青海湖雖然大，但水就唔深，最深嘅地方只係得30幾米。而中國最深嘅湖泊係中國同朝鮮邊境線上嘅長白山天池，最深處達到373米，幾乎可以將成棟中環廣場淹沒。不過同全世界最大湖泊裏海相比，青海湖只係小巫見大巫，因為裏海嘅面積足足有37萬幾平方公里，青海湖只係有佢嘅1/80。論面積，青海湖喺全球排名30名之後。其實中國仲有一個比青海湖更大嘅湖，就係同樣喺青海省位於柴達木盆地嘅察爾汗鹽湖，佢嘅面積達到5800幾平方公里。不過察爾汗鹽湖好大部分嘅地方都因為水分蒸發，形成咗堅硬嘅鹽蓋，同大家認知嘅湖好唔同，所以好多媒體都唔將佢列入湖泊排行榜，只係稱呼佢做中國最大鹽湖。至於中國第二大湖就係江西北部嘅鄱陽湖，佢亦係中國最大淡水湖，面積大約係3500幾平方公里。同長江相通嘅佢，扮演住超級蓄水池嘅角色。當長江幹流有洪水嗰陣，佢就會成立長江洪水倒灌，緩解泄洪嘅壓力。而中國最細嘅湖泊係遼寧省本溪市嘅本溪湖，面積大約係15.415平方米，本溪市呢一個名就係源自本溪湖。值得一提嘅仲有三峽水庫，佢係中國最大嘅人工湖，面積超過1000平方公里，佢亦係世界上防洪效益最顯著嘅水利工程。